今日要呢個心情對話嘅咧，就係我旁邊呢個盧瀚霆我 Anson Lo 啦。咁咧製作組咧就叫我要講一樣嘢咧，就係要擔心你嘅嘢。哇！應該有好多。擔心我好多嘢喎，擔心我好多。咁其中一樣我好擔心咧，就係咧，其實我好驚喺佢面前去表露到我嘅嗰日嘅心情嘅。佢係一個好 care 究竟佢身邊嘅人嘅感受嘅人嚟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嗰日心情唔好咧，俾佢發現咧，可能就會影響佢嗰日嘅情緒嘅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係你個好大嘅缺點，非常大。因為你諗下，可能係我一個人做，你 care 嘅人係可能好多人喎。當你 care 我中意嘅人，我係佢中意嘅人 ，OK？好 sweet 啊！即係我 care 我重視嘅人啫。係咯，我識咗你太耐啦，咁所以我又好熟悉你嘅為人啊、性格啊。頭3-4年我係同你住同一個區域啦，咁所以好多時咧佢都係會車我返公司啊，車我出去啊，咁順便就咁樣沿路就飛咗出去啦。咁所以咧途中車程當中咧，有我諗過幾百次嘅車程當中咧嘅交談，令到我知道佢嘅喜好好多，係啦，甚至嗰啲喜好唔係話你中意食啲咩，你中意咩顏色咁簡單，係即係佢唔中意人哋一啲小動作啊，或者唔中意某一啲處事嘅方式啊，一啲好細微嘅嘢咧，我都好了解嘅。feel 到人哋對佢做過啲咩咧，我就知道佢一定唔中意。又或者就算我咩都唔知咧，我行埋去，我見到佢個樣，我就知道啊，佢而家應該係沮喪緊啦，定係發緊脾氣啦，內心已經爆炸緊啦，定係要掩飾啦嗰所有嘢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有時就好尷尬，因為咧佢喺我面前係扮晒冇嘢。係啦，佢而家係掩飾唔到嘅，因為就算正常嘅掩飾咧，如果唔開心嘅時候咧，都會OK 冇乜事啊。但係其實佢呢個冇乜事咧，對我嚟講咧，我都知道扮緊嘢咯，係啊，即係好有事啦。咁所以佢就覺得好似好赤裸啦，喺我面前情緒方面咁樣。當然你喺我面前都赤裸嘅，我都唔係嘅，你有時都估錯。係嘛？唔係咁，但係我覺得呢個都真係我缺點嚟嘅，我都 agree 嘅。我係一個好 sensitive 嘅人啦。如果對方嘅正能量，我嘅負能量咧，好易反彈落我自己度嘅。即係譬如如果你好唔開心嘅時候咧，唔知點解我係會突然間我都唔開心埋一份，或者你嘅猛，我又會唔知點解好猛喎。咁啊，成日大家嘅工作嘅氣氛啊，又即係或者嗰日嗰個 vibe 嗰個狀態就會變得好差，好差，好唔開心咁樣咯。係啊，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即係最好唔好咁容易受人影響啦。咁影響你心情都唔好嘛。你要戴口罩，戴面罩，每一日敷住 mask 咁樣去開工先可以。如果唔係我一定 read 到，通常我都 read 到嘅。其實你因為你咁 care 人咧，我有時候覺得好 sweet 嘅，即係有時我乜都冇做過，佢突然間會 send 個 message 俾你啊，你今日係咪唔開心？你就覺得啊，有個人咁了解自己又好 sweet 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識通靈，我有一次咧，佢唔開心啦，跟住唔知點解我隔空我 feel 到喎。係割自己屋企喎。係啊，真係割自己屋企啊！我真係完全嗰日係冇見過面㗎。咁但係跟住我就 WhatsApp 佢，啊你今日 OK 嘛？你應該係咪有啲唔開心啊？咁佢嗰日應該係我唔記得咗咩事啦。總之你係處理緊一樣好大嘅煩惱，個人係情緒崩潰緊啦，嗰啲 friend 啦咁樣。咁但係我又估到喎，唔知咁佢又覺得好 amazing 啦。黐線啊！真係好黐線咯，呢件事真係。係啊，咁但係又係有呢個咁嘅默契咯，係。所以咧，你哋今日咁 sweet 嘅關係咧，就梗係要做翻啲好 sweet 嘅行為去配合翻啦。我哋製作組咧，今日咧就希望咧，阿 Lo 你可以幫花姐護膚啊。事關花姐都講嘅話，其實佢都冇咩呢方面嘅心得，而你喺呢方面咁叻咧，咁就不如你去幫佢做呢樣嘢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護膚之前咧，最重要就係要卸妝先嘅。點解我哋會卸妝咧？就係因為外界啦，成日都講你化妝嘅時候化到成塊面可能好白啊，又好重妝啊，你俾人嘅感覺可能通常都已經係好 full make up 啊，好裝備。咁我哋今日就俾個機會你澄清，其實可能你卸咗妝到底係咩樣咧？唔係澄清嘅，即係咪趁呢個機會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卸晒個妝個樣係點嘅咧？我都幾好啊，都幾好啊！接受挑戰，好啦，我落妝啦。大家會大為震驚啊！落妝紙呢啲真係落妝紙嚟嘅。呢一刻要 drum roll 啊 ，draw！ 我要淨係落一笪先。你落一笪先，你要落一笪，大家先知道。我可以解釋下一樣嘢啊！你見唔見到嗱？佢呢一笪白色嘅就係卸咗妝嘅顏色，呢一笪就係化咗妝顏色。即係你而家深色嗰啲位咧係化妝嘛，你卸妝位係白光。哦，係。係咪好黐線啊？呢件事。化多次先。我唔識化妝啦，但係我通常就係你係卸咗妝之後，你會深色咗嘛？你應該係化白自己嘛。其實咧，啲人成日話：哇，你係咪好濃妝啊？好白啊！其實佢唔係，佢本身好白，佢係要專登化到自己深色咗。普遍大眾觀眾對我嘅感覺都係啊，好濃妝，好白，好厚妝，跟住就
男人之家做咩要發咁白 ？Throughout 呢幾年咧，我就逐漸將個白嘅程度咧就慢慢調啦，咁就調到去咧，甚至我拍《深閨》個 MV 嘅時候咧，我係要化黑已經係化到好黑，因為我嗰排可能係好。我諗我嗰排係情緒比較唔係好好，面對住可能 comment 啊所有嘢，咁我覺得不如化黑啲自己啦。In general，普遍社會係覺得黑啲等於 man，或者黑啲等於冇化妝。係啦，黑啲等於冇化妝，白啲咧就哇你搭咗10層粉底。我係直情唔想企喺你隔離，我企喺你隔離，我好似一個好污糟邋遢嘅乞衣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，但係咧其實好唔公平啊嘛。其實呢個白係你嘅優點嚟嘛，但係到最後就係俾人差啦。同埋咧，你即係譬如我而家年紀大咧，皮膚粗糙咧，我有時就望咗佢塊面，即係好少年紀大都皮膚咁好噶嘛。喂，係咪先？但係我而家係好紅咯，因為敏感咯。哇！我哋有個有力證據，你嘅化妝師話你係冇黑眼圈嘅喎。少啦， 1-2個鐘咧，佢都冇黑眼圈。但黑眼圈都係天生嘅，其實。我哋都卸晒妝，咁不如我哋都幫花姐呢個從來即係點樣比較甚少護膚嘅女子。甚少護膚都有，而家呢個質素都算唔錯啦。哇！幾多歲啊，花姐嚟㗎？53啊，做乜啫？哇！53歲，事業有成，有2個仔，係咪先？又多錢，又多錢，多錢？係多錢，又講錢，交換咗戶口啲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護膚啦，唔知你講緊咩？好，咁我哋首先咧就用toner先啦。你睇，卜卜。屌！哇 ！OK， 我哋嚟到重頭戲就係 full mask 啦。咁啱咧，呢一塊 mask 好啱你用，你知點解？點解啊？因為佢係抗衰老 mask。但我係抗衰老搞唔掂，係醫衰老喎。你要醫啊？你冇嘢抗啊？抗唔到啦，唔應該抗，已經衰老。要 reverse 還原衰老。哇！夠唔夠大？同埋咧，我 full mask 咧，我係有嗰啲強迫症嘅 ，make sure 每一個角落好重要嘅部分係一定要敷到。有冇覺得我順眼咗佢㗎？我驚大家聽日認我唔到。哇，花姐你靚咗咁多。咁呢個就係重頭戲啦。喂，呢個咧，我心我試過用㗎。跟住咧，我要好用力咧，我扯斷我。嚇！佢真係就斷咁樣，好驚！哇，好想啊！你個耳仔啊！哦，掂啊！係嘛？有冇再靚咗啲啊？覺得個頭尖咗啊？嚟個貴婦套餐 on top 加個 eye mask， 因為而家咧，你見唔見到你嘅黑眼圈嘅位置咧係冇被 cover 到嘅？見我少少個樣你都頂唔順乜嘢？咁樣都要我冇封你個嘴算好啦，話你知。如果個仔咁樣同我 full mask， 我都覺得我呢個仔係好乖巧。我就係咁乖巧，咁乖巧。OK， done。咁我哋呢10分鐘，我哋開始我哋嘅心情對話咯。好嚟啦，好啦，好。咁不如我哋傾下阿 Lo， 你對於入咗呢一組其實有啲咩睇法？當初我知道有呢一個分組嘅時候咧，我係覺得好悶嘅，好 make sense 地分嘅話，都應該係會咁樣。點會估到有女作安喺裏邊？冇啊，咁可能係年紀相約 and then 大家可能係一跳唱嘅時候個感覺似啲所謂 QQ，which 我覺得女作安唔 Q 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係一件事係 Q。咁係估到咁，但係好冇先。咁冇話好唔好嘅，但係我會覺得外界或者 fans 會唔會覺得冇驚喜咯？佢而家又指責我冇創意，冇創意。你覺得我派你邊組有創意啦？好想玩 band sound 啊！我唔識彈吉他、打鼓啊嗰啲啦，咁但係我會願意學咯。但係我覺得你跳舞好睇嘛。咁係，我都覺。因為你好似我心目中嗰種漫畫男孩啊，所以我好想擺你落去啊。最初聽到呢一個分組嘅時候，我知道係 sell 青春啦。which 咁我都有㗎啦，有少少啦，仲有少少啦。尤其是 for 第一 plug 係一定要係 sell 好 cute、好可愛，係 Mirror 出咁多隻歌裏面最 cute 嘅一隻嚟嘅。咁所以我都唔明點解嘅，因為我成日都即係但我自己本身好期待呢一組嘅，我成日幻想啊，如果有個組合哇，學花美男，大家覺得佢哋好浪漫，一聽到佢嘅歌或者見到個樣有愛情嘅感覺，咁啲 fans 就好開心啦。我哋一開始其實我哋覺得呢個人腳呢個組合應該會好開心啦，好聽 and then 好新鮮咁樣所有嘢。回顧翻就覺得好似大家都唔係話真係好中意首歌，好似冇出過㗎，好似冇出過隻歌㗎。我哋都唔好講話 general public 啦，我哋就係講我哋自己嘅 fans 啊，
都好似唔係好想聽呢首歌。但係其實老實，我覺得 Strawberry Love 係好聽㗎。係，我都覺得好聽嘅。好多原因啦，即係我覺得最主要都係 fans 嘅問題啦。我講唔講得咁樣嘅？我唔緊要，我敷住 mask，大家唔認得我係邊個。即係我覺得就係呢隻歌，我覺得好可惜。呢個偶像同呢個偶像一齊咧，就大家啲 fans 唔中意啦，所以我唔聽你隻歌。如果因為呢個原因去抹殺呢隻歌好唔好聽，或者係呢個組合好唔好睇咧，其實我係好唔開心嘅。即係我覺得好似嘥咗你哋心機咁。你哋事實上你哋喺埋一齊唱呢隻歌，嗰個 vibe 係好㗎嘛。嗰排你同埋 Mary 啊，我同事 team 嘅人咧係情緒好低落嘅，出完嗰首歌頭嗰幾日反應唔好啦，冇乜迴響啦，之餘仲要係就自己 fans 係 keep 住不停地 kind of 係話首歌有幾咁唔好聽啊，個 MV 裏面我唔想睇邊個啊，我要剪走呢個 version 剪咗嗰個整一個4+1嘅 version 啦 ，hateful 嘅 comment 喺下面啊，變相呢個 project 好似除咗唔成功之外，仲會粉絲圈帶來咗好多紛爭啊！嗰陣時我哋出完之後圍內啦，我哋4個傾嘅時候，我哋都話其實呢個組合咪唔好繼續咧，會好似嚟緊再做任何事情都嗰啲咩徒勞無功啊！係啱呢個你講得好啱喎。終於啱咗一次。咁要上年啦，知道你哋有一個 Strawberry Love 小組嘅一個 concert 咁樣啦。咁我哋4個嗰陣時，哇 concert 唔係啊嘛，即係我哋唔想好似 Strawberry Love 個 MV 咁嘛，即係好似我哋排晒舞，我哋錄音，跟住之後我哋visual 上服裝上我哋搞好多嘢 ，and then 最後尾辛苦咗一輪之後，原來大家係唔中意、唔想睇、唔想 pay attention， 做乜嘢？即係我哋嗰陣時都有呢啲 concern 咯。咁再之後知道有團綜呢樣嘢啦 ，personally 啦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好驚嘅狀態，啲 fans 會因為咁樣而爭執 ，and then 我就會影響咗 fans 之間嘅情緒啦。即係我同 Mary，即係我同事咧，都幾堅持呢個小組嘅，因為即係我哋係最近佢哋嘅人相處啦。咁我哋好知道其實呢4個人行埋一齊咧，好多化學作用。大家冇睇咁好真實嘅，你哋平時相處睇到某一啲嘢，跟住就估下覺得呢個同呢個唔啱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好堅持有呢個特別呢個團綜呢個 project， 好想透過呢個團綜俾大家睇到真實你哋4個人嘅關係，而喜歡你哋4個喺埋一齊咯。其實明明佢哋可能喺跳舞唱歌。或者佢哋一齊傾偈玩嘅時候，明明係一件好睇嘅事，點解我哋要夾硬為咗某一啲人嘅喜好，我哋抹殺呢個可能？我覺得係可以愛，就唔可以傷害咯。冇錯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係咪好有光澤啊個樣？